發生關係之前點去判斷對方有冇尖銳濕疣？假如呢個生殖器或者肛門周圍呢有啲粉紅色或者灰白色嘅小超超，佢係一個或者一朵接一朵累成唔規則嘅呢種多肉咁嘅形狀嘅呢，好有可能係尖銳濕疣啦。傳統意義上呢，就比喻為菜花，但係我睇咗咁多病例之後呢，我發現呢，佢更加似多肉。呢個地方呢，有個知識點，有啲靚女嘅外陰呢，或者陰道嘅黏膜上呢，會生出一啲類似嘅蚯蚓，亦都可以累成多肉喎。呢個時候呢，觀察佢兩邊係咪對稱嘅？如果係對稱嘅，就唔係尖銳濕疣，因為佢嘅陰唇呢比較貼，行路嘅時候呢就會容易摩擦，導致咗皮膚形成咗假性嘅濕疣。呢一種假性濕疣呢，一般都係唔痛唔癢嘅，我哋可以通過感受都可以辨別出嚟啦。亦都有啲男生問我有冇可能感染假性濕疣啊？首先講，假性濕疣呢係長年累月物理摩擦出嚟嘅，比起你行路呢個頻率肯定係比唔上嘅。所以男生呢，大概率嚟講呢係唔會得呢個假性濕疣。如果只係睇到外生殖器部位呢有零星嘅一兩個嘅小超超，呢個時候呢就需要認真觀察下。呢個小超超同皮膚嘅顏色差得唔係好多，如果色差好大，你就再問多一句啦，呢個痕唔痕啊？如果痕嘅話，再加上3個月入面有過性生活，咁呢就快啲去check一check啦，可能性就好大啦。